歡迎收睇萬感着數情報局。冇錯，我係你哋嘅主持 AI 周星星。就睇下今個禮拜有乜着數先。今次我哋就睇下餐廳嘅優惠。正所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同支持。等我下次同大家再搜羅更多實用嘅資訊。如果你都有其他好嘅優惠，就千祈唔好收埋，記得喺留言區分享俾大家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鍾意嘅記得俾個讚支持下。我哋下次見，多謝多謝。